樂居首創長者全面護理計劃，為長者制定全方位護老服務。不管你安在家中，又或者到日間護理中心，我哋嘅醫療、居家護理、送餐等服務，助你居家安老。請撥打1866-211-1578。以色列部隊攻入加沙地帶南部，成功救出一名哈馬斯挾持嘅人質。呢一名人質係52歲嘅以色列男子，已經被囚禁326日啦。佢喺下水道被救出嘅時候健康狀況良好，目前嘅行動細節並未公開。人質嘅家屬已經趕到醫院同佢會面。呢一次嘅救援行動令以色列帶嚟一啲安慰。始終係第一次喺加沙地帶廣大嘅地道網絡之中救翻一個活着嘅戰俘出嚟，而國際社會亦都正在繼續努力促成停火協議。今次被救翻出嚟嘅人質喺加沙地帶附近一間工廠擔任保安。工廠喺去年10月7號遭到哈馬斯嘅突襲，以色列已經成功救出一共8個人質。其中佢哋2次大型嘅營救行動之中，導致幾十名嘅巴勒斯坦人死亡。現時外界認為哈馬斯仲挾持緊大概110名人質，但係部分可能已經死咗啦。哈馬斯確認部分嘅人質死亡，但係呢啲人質係死於以色列嘅空襲之中。共和黨嘅總統候選人前總統特朗普同埋民主黨嘅總統候選人副總統賀錦麗達成協議，講都有啲亂啦，不如簡單啲講多次啦。特朗普同埋賀錦麗達成協議，確定咗喺9月10號由美國廣播公司 ABC 新聞主辦嘅辯論規則。雙方之前就住喺對方發言嘅時候應唔應該瞄咪存在分歧。賀錦麗嘅團隊曾經要求支咪全場直播長開，以便佢反駁特朗普嘅謊言。換句話講其實就只係打斷對方發言，暫亂過餅。最後佢哋嘅協議係採用咗 CNN 之前嘅辯論規則，亦即係話喺候選人未發言嘅時候支咪就將會瞄咗㗎，即係講嘢都冇聲。瞄咪喺現場可能會聽到啦，咁但係電視嘅觀眾就聽唔到佢把聲㗎啦。今日只係支咪未開你嗌乜都冇用，亦都只係話支咪未開你就唔使嗌啦，咁樣觀眾都聽得舒服啲。辯論將會喺賓夕凡尼亞州費城舉行，候選人唔能夠攜帶筆記或者係貓紙。ABC 亦都確保辯論將會公平公正。到底依家1蚊仲可以買到啲乜嘢？1蚊淨係可以買到半碗白飯，1蚊淨係可以買到1/3個菠蘿包。唔好咁啦，1蚊淨係買到1/4杯奶茶。1蚊雞淨係可以買到1啖糯米雞。蝦米都冇一隻，你同我食咗佢啦。咁又唔係，1蚊其實可以買到最值得你信賴嘅資訊要聞。而家訂閱1年星島日報，每份1蚊都唔使，仲有禮品送，而且免費送報，日日準時送到，權威公正，星島日報創新求變，專業不變。賀錦麗承諾，如果當選總統，就將會投入幾億元去擴建南部嘅邊境牆。大家聽到呢則新聞嘅時候都異口同聲，吓？嗰埲牆曾經被譽為係特朗普牆嚟噶噃，你竟然要擴建你對手埲牆？當然就即刻引嚟共和黨嘅大力抨擊啦，話佢喺移民政策上面立場反覆，英文就叫做 flip flop 搖擺不定。準確啲講就係今日的我打倒昨日的我。當呢個時任總統特朗普計劃興建呢埲牆嘅時候當時賀錦麗都仲係聯邦參議員。喺參議院聲嘶力竭咁樣批評呢一埲牆係不美國，以及係中世紀嘅繁榮工程，斥責興建呢一埲牆係愚蠢嘅浪費。之前亦都誓言要阻止撥款嘅。賀錦麗自從取代咗拜登成為民主黨提名人之後提出咗一系列嘅政策，同佢過往嘅都有所轉變，包括係全民醫療保險同埋禁止鑽探採取天然氣嘅立場。喺佢最近嘅競選廣告之中，同佢之前相比，睇嚟佢係想標榜翻自己係一個邊境州嘅檢察官形象。特朗普嘅競選團隊將佢描繪為邊境危險嘅責任人，而賀錦麗嘅競選團隊就反擊，利用諷刺嘅手法挫敗特朗普嘅攻擊。
喬治亞州亞特蘭大機場入邊啊，喺星期二當地時間嘅凌晨5點鐘左右，有維修人員為一架喺星期日晚從拉斯維加斯抵埗嘅波音757客機換胎嘅時候，成條胎突然之間爆炸，令到達美航空嘅一個職員同埋一個承包商嘅工作人員死亡，另外一名職員受到重傷。達美航空發出聲明就話啦，對於造成死傷感到悲痛，喺呢一段極度艱難嘅時期會全力支持死者家屬同埋同事，並與當局合作調查事件。睇到呢啲新聞呢，大家都實有諗法㗎啦。咁但係咁樣嘅事件呢，關唔關波音事呢？現時都係言之過早啊。Meta 嘅創辦人兼 CEO 朱克伯格咧喺尋日就話 Facebook 曾經屈服於拜登政府嘅壓力，對美國民眾嘅言論進行審查，就此佢感到後悔。佢撰寫咗一封俾美國眾議院司法委員會嘅信入邊寫到啊，2021年嘅時候，拜登政府曾經向 Meta 團隊施壓，要求審查一啲有關新冠疫情嘅貼文。佢認為配合佢哋調查係一個錯誤嘅決定，感到非常之後悔。佢認為 Meta 係為所有人服務㗎，旨在促進言論自由，幫助人可以以一個安全可靠嘅方式建立聯繫，吸收到來自全世界各地嘅意見。認為配合政府調查呢係同佢哋嘅初衷有所衝突，並揚言話如果再遇到類似嘅情況，佢哋一定會反擊。近日咧，無論係巴西啊同埋法國都爆出啲社交平台嘅輿論爭議，包括 Telegram 嘅 CEO 被逮捕啦。話口未完，朱克伯格就已經開口啦。可以見到世界各地嘅政府將會同社交平台展開激烈嘅爭議。到底係法律追唔上技術啊，定還是技術往往就係向一啲法律睇唔到嘅地方發展呢？喺喬治亞州一個公園叫做 Pleasant Grove Park，喺上星期六嘅深夜傳出多發嘅槍聲，警方到場嘅時候發現4具男性嘅屍體全部係被槍殺。經過調查之後，逮捕咗一名16歲嘅少年，4名嘅死者分別係17、18、19同埋21歲，全部都係墨西哥裔。警方喺現場嘅車輛之中發現違禁品，相信係呢一名16歲嘅少年啊喺當晚企圖打劫4個人，但係4個人唔屈服，最終就演變成為槍戰。警方又補充啦，今次嘅案件呢應該就同幫派糾紛無關，屬於呢個別嘅槍擊事件。從現場發現嘅子彈殼嚟睇，案件涉及多支槍械。翻到嚟灣區啦，喺啱啱過去嘅週末呢，就有大批電單車啊大鬧三藩市街頭。呢班飛車黨呢，就十足80年代日本嘅暴走族咁啊！警察到場現身，亦都毫無畏懼。警方亦都講到呢，要追捕佢哋嘅話會引發更嚴重嘅混亂，所以就完全冇佢哋符。警方使用無人機調查現場情況。同日喺港灣大橋同埋屋崙亦都出現越野電單車佔據街頭事件。三藩市唐人埠嘅商戶同埋居民喺最近幾個月呢，亦都多次投訴飛車黨帶嚟安全隱患。始終唐人埠係一個遊客同長者眾多嘅地方，不堪受擾。喺刀板街一間商戶嘅老闆就向本報記者表示，喺今年嘅7月7號第一次見到有飛車黨闖入華埠，親眼見到佢哋直衝紅燈不理行人嘅死活。唉，真係影衰晒我哋啲揸電單車嘅人啊！今日節目結束之後呢，我將會休息一段時間，希望翻嚟之後呢，可以為大家提供一啲更別具一格嘅內容。唔好唔記得 like、訂閱同埋留言。我哋翻嚟之後再見。今日時間唔多。